為兩餐晏仔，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怨氣再多亦自制，一味諗計將死黨線低，講真都有幾分心悸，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攻心計計到盡時，抑鬱以上高危，自滿同時自閉，成名但好互惠，逃避害怕的問題講出嚟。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以為贏了一切，自覺得好失禮，多麼巴閉，始終需要自覺關心關愛，不需經費，幾心幾咁珍貴。我陪埋你搭埋呢程 lift 嘅，我啲演技唔掂㗎，我見到擦差咧，我穿崩㗎，考晒你啦！阿爽啊，其實諗真啲咧，呢條橋真係冇可能得㗎。擦差同大兄咩都傾好晒，爭佢簽個名，我咁撞入去都冇用㗎。唉，一場戲根本幫唔到啲咩嘅。你唔係諗住臨門收腳係嘛？今次唔同啊，今次真係傾生意啊嘛。好緊張啊！我真係冇把握傾得成啊！做咩？做咩喂？馬生，你有冇事啊？係咪胃痛啊？我掟個藥啊！如果真係嚴重，幫你 call 白車啊！啊，我冇事，自己小心啲啊！哇！我都差啲 call 白車啊！熱咗身啊係嘛？唔通一場戲真係可以扭轉局面？唔好諗啦，恩怨情仇，盡地一步啊！收下啲級，陳生先生，你仲認唔認得我啊？我係安醒賢個仔安祖蓮。唔好意思喎，我哋冇預留你個位嘅喎。陳生先生，唔好意思啊，我爹哋病咗，唔可以親自嚟見你。情況點啊？坐跟住講。我爹哋嘅心臟咧不嬲都有事嘅，係我同我家姐唔生性激到入醫院嘅。佢知道唔可以再同你合作，佢好心痛。我今日係專程嚟同擦擦先生你道歉㗎，希望你可以原諒我哋，繼續同我哋合作啊！擦擦先生已經同我大兄簽咗合約㗎啦，你唔使喺度再嘥時間㗎啦。擦擦先生，你睇一份約未㗎？退貨嘅條款會唔會有問題咧？或者發生法律糾紛嗰陣時係跟邊法例啊？我諗你要睇清楚喎。冇理由仲有問題嘅喎，我哋法律顧問跟足晒啲嘢㗎啦。你又話簽咗約嘅，做乜咁緊張啊？唔通你哋仲未簽？如果未簽嘅話，擦擦先生，你仲有機會去選擇㗎。你睇下我哋份約先啦，大兄俾咩條件，我哋食家一樣會照做，仲會俾多幾項優惠你添。食家俾咩優惠，我一樣照俾你。上次嘅事咧，我就發覺你哋食家好冇誠意，所以我打算咧唔再同你哋合作。攞翻嚟。喂，爹哋。哦，我知㗎啦，爹哋。爹哋叫我代佢同你講幾句説話。佢有咩想同我講啊？爹哋叫我代佢同你講聲多謝。佢講起你同佢喺好多年前喺泰國嘅一次經歷，當年你同佢都好後生，一齊為事業打拼，係最佳嘅拍檔。有一次，你哋喺泰國遇到暴動，佢當時中咗槍，你就扶住佢，一路跑一路走。當時兵荒馬亂，周圍都係流彈，啲子彈係咁飛，你就對佢不離不棄，用米水餵佢，用米飯幫佢敷傷口止血。佢話佢可以執翻呢條命，就係因為你呢個大恩人，佢一直都好感激你。無論點樣，佢一世都會當你係好兄弟，一世都欠你一條命。條命其實係我欠佢嘅。
嗰一槍佢幫我擋咗。你爹哋只係我嘅救命恩人啊！佢一直都記住呢件事。佢做米兒就係因為米代表情義，代表你兩個咁多年之間嘅友誼。我爹哋係一個好念舊嘅人，佢話同唔到你合作，佢覺得好可惜，好唔開心。但係佢都會堅持落去，就算盤生意有幾難做，佢都唔會放棄。大兄，真係好對唔住，同你爹哋講，我哋嘅合作永遠唔會改變。多謝你，查查先生。我同大家宣佈，今朝拆差派人送翻份合約翻嚟，簽咗名㗎。我哋食家終於拗翻呢個泰國香米供應商，能夠得翻份合約，全靠我哋嘅功臣。冇錯，就係森哥。早兩晚啊，見到森哥你開通宵嘅，就知今次一定係你度條好橋出嚟傾翻掂拆差啦，扭轉晒成個局面啦。哇！真係嗰兩晚我做得好辛苦啊，不過應該嘅，受人2分4，梗係度條好橋掹翻嚟拆差份合約翻嚟啦，係嘛？誒，不過其實大家都好辛苦㗎，不如咁嚟，今日 lunch 我嘅，我哋落樓下飲茶好嘛？好。我打個訂台，打個訂台。大家咁開心，係咪已經知道公司同拆差續約呢件事咧？係啊！呢個消息咧就真係好值得開心嘅。不過記住，唔係唔使做喎。一路以嚟，如果唔係我喺度 push 大家又點會可以傾得翻拆差份合約啊？當然啦，如果唔係 CEO 領導有方，我哋點會傾得翻拆差份合約翻嚟啊？係咪？大家都辛苦啦，陣間我請大家食晏，去中環飲茶。而家翻埋去做嘢先啦。好啦，都係中環。有冇人啊？我真係諗唔通，明明係我傾翻拆差翻嚟，點解最後啊係我家姐攞晒最大功勞？你有冇聽過邊個叫做連更堯啊？唔係佘更堯啊，連更堯。連更堯咧係清朝一代名將，就係懶巴閉嚇，知道自己犀利，做咗啲威水嘢咧，驚死冇人知，都唔知搞到收尾係誅幾多族啦。總之咧，啲表哥、堂細佬都要陪葬。咁佢犀利即係佢叻啦，叻點解唔可以話俾人知啫？等老細可以論功行賞啊嘛。咁辦公室係咁嘅喎，老細俾咗錢你做嘢，你做到嘢就重有賞啊！賞乜嘢啊？你份人工咯。老細就重要有獎啦，就係要獎威啊！一個冇得威嘅老細咧，就即係一個冇妃嬪嘅皇帝，做嚟做咩？咁咪即係唔公平咯！有乜理由做嘢嗰個啊就冇功勞，唔使做嗰個攞晒威啊？我聽講你做老細嗰陣時都係咁嘅噃，你使做咩啫？你都係簽下名啫噃。阿森哥做到隻狗咁都冇出過聲啊！怪之得阿 Sam 轉得咁快啦，原來舉師最明白辦公室嗰套。阿森哥咧可以開班授徒啊！佢個細妹仲犀利，都唔使幾日，什麼 hea 做陪笑啊，辦公室4大絕技樣樣皆精。你要學嘢，呢兩個係人版。多謝你教識我咁多辦公室生存之道。今朝咧，我交 report 俾我家姐，佢冇再鬧我做得慢，淨係講一句都做得幾仔細。哇，讚得好緊要咯噃，咁樣。我都 get 到佢係咁嘅意思啊！我真係好開心啊！不過我冇出聲啊，我淨係笑咗下啫。低，好嘢。不過而家咧，我冇咁多錢啊，請人食好嘢。今日食住茶餐廳先。我呢世人都唔嚟呢啲地方啊，我係俾面你嘅啫。安太，媽咪，早，係我阿嫲媽咪嚟嘅。頭先喺電話度啊，聽到佢鬼死咁開心喎，特登嚟睇下係咪真係開心，定係喺我面前咧做戲咋？如果我做戲真係咁掂啊，我就唔會咁失敗啦。唉，我而家咧唔會再諗做戲嘅嘢住咯。
我會專心做我份工。祝你早日升職。冇咁大聲啊！做到嘢唔使周圍同人唱嘅，要低調啲。阿爽咧教識咗我好多嘢啊，所以咧我今日請佢食晏。原來你係真心幫我個仔嘅。之前咧我仲誤會咗你，咁樣鬧你真係唔好意思啊！唔該唔該。誒，原來你都中意食雙奶麥皮㗎？我細細個咧，媽咪就教我咁樣食㗎啦。原來佢都中意咁樣食㗎喎。呢啲咪老夫子所謂無獨有偶，來人尋味啊嘛。唔怪之得我哋咁 friend 啦。嗰日喺公園度扮樹窿咧，我已經有咁嘅感覺，好似我哋係兩兄弟咁嘅。哎呀，我去廁所洗一洗手先。好似好熱咁啊！皮仔，你係麥皮仔啊？我係麥提爽啊，安太。我啱醒起有啲嘢未做，麻煩你話聲俾阿 Johnny 聽下，我行先。麥皮仔，你唔好走啦！麥皮仔啊，你唔好走啊！麥皮仔啊！喂，好嘢嘛！你真係麥皮仔啊！你嘅真名叫麥小明啊！我係你阿媽啊！你有個胎記㗎，唔到你唔認啊！我係你阿媽啊！安太啊，我周身都係胎記㗎，我叫麥提爽，唔係你咩啊？你有個仔嘅咩？小明，麥小明，哈！呢個世界真係細啦，咁都俾我撞翻你嘅？你邊位啊？我哋小學5年班同學張炳榮啊！扮嘢喎！哇，黐線嘅！你兩位，我叫做麥提爽，唔係麥小明 ，OK？ 你個貓樣化咗灰我都認得你啦，你係我哋以前校草嚟㗎，你話啊嘛？嗱，先生，你再滋擾我咧，我報警啊！查實咧，我係賣保險嘅，咧有個 friend 咧就想介紹你。得，我打俾你 ，thank you，bye。嗱，唔到你唔認喂，啊！麥皮仔，我認得你啦，麥皮仔，麥師奶。你邊個啊？我唔識你喎。你識我嘅，你唔記得啫。你後生嗰時啊，好中意帶麥皮仔嚟茶餐廳食嘢㗎。你一場舊街坊，咪出嚟打下招呼咯。老闆啊，我係姓麥，但係唔係麥皮仔，我叫麥提爽。我咁大個人，第一次入你間餐廳，我諗你認錯人。唔會錯。喂，你唔記得自己嘅花名點嚟㗎？你好中意食麥皮㗎，而家口味都冇改變到啊，都係中意花奶溝煉奶。雙奶麥皮啊！全香港有300萬人係咁食麥皮㗎。喂，唔係啦，我冇認錯咧。喂，你個樣同你阿媽似樣啊！話俾人聽，賣2毫紙都冇人信啦。喂，你真係好孝順喎，咁大仔就肯跟你哋飲茶。點會做可憐天下父母心啊？你節目表明明話做掟阿媽出火車㗎嘛？唉，你唔好做啦，你瞓下覺好過。唔該。阿安太，你揾仔係嘛又？我幫你 call 下 Johnny。我個仔喺度，你唔係我個仔咯。唔好意思。你唔好閂門啦！你閂門咧就表示心虛，係我個仔。你做咩？你咩買啲葱啊，或者菜上嚟點做咩？煮飯咯。咁我見翻我自己個仔啦，我應該盡下我做阿媽嘅責任，煮餐飯俾你食。我幫你 call 下 Johnny 啊！我真係嚇。你唔係連餐飯都唔敢同我食啊？咁咪表示你心虛。我唔係心虛啊，我心急啊！我約咗人我要出街，我好忙下㗎。你要約我咧，最好 make 個 appointment。哎呀，你呢個獨家村啊，邊有朋友㗎？何以見得咧？我知道你喺13歲嗰年咧，你阿爸咧就抌低咗你，一個人孤苦伶仃冇人理，所以搞到你嘅性格咧就咁孤僻。你睇下，你個屋企啊，家私都唔多2件，仲有啊，着嚟着去就得嗰2件衫，
你邊度有朋友㗎？邊會有人約你㗎？安太，我哋唔係好熟嘅啫，你唔怕會得罪人嘅咩？我都知道一時間咧要你認我呢個阿媽好難，不過唔緊要喎，我哋就由呢一餐飯開始，一邊食一邊傾咁啊！係，你想煮飯啊嘛，冇問題嚇，我借個廚房俾你，橫掂我間屋咧啲人都係成日自出自入㗎啦，你隨便啊嚇！阿爽啊！呢個麥皮仔啊！好咗未㗎？哇！咁咪搞成日，咁我喺度企成日。喂 ，Johnny， 做咩啊？喺度嘅？我見星期日冇乜嘢做，本來一心諗住揾埋你唱機嘅，估唔到你有啲咁嘅嗜好。你啱唔啱？我唔會真係話俾人知嘅。不過你啲嗜好好似唔係幾健康喎，我帶你去做啲健康啲嘅嘢。啊！哎呀，你仔有冇事啊？你有冇搞錯啊？牛高馬大恰細路，知唔知醜㗎？我啊真係俾佢食咗一嘢，點知有冇骨裂添喎？跌你個頭啊！做大嘅唔係應該讓下啲細嘅咩？阿仔，記住唔好同呢啲人玩啊！我哋請。點啊？呢隻腳有冇事啊？啲人真係唔講道理啊！第日個仔大個咗，娶老婆咧，呢啲咪野蠻奶奶咯。坐下先。個個阿媽都錫自己嘅仔，梗係企個仔嗰邊㗎啦。你阿媽都係咁㗎？我媽咪咧唔係好有耐性聽我講嘢嗰啲人嚟嘅。我哋兩個溝通得咧唔算太好，不過由細到大咧，無論事無大小，佢都會企喺我邊嘅。佢係最錫我嘅人，所以我都好錫佢。啊係咧，好少聽你提你屋企人嘅。我邊有你咁好彩啊！我阿媽一早就走咗佬，剩翻得我老豆同我。我老豆又成日要做嘢，咁咪剩低我。不過初一十五都會陪我踢下波嘅。怪之得你咁獨立啦。咁咪真喎，全世界剩翻得我一個我都 OK 嘅。喂，呢排你成日講生意，問一個生意嘅問題啊。嗱，如果你有檔生意好緊要㗎嚇，你唔睇唔得嘅。但係同時間咧，你阿爸又病到入咗醫院，你會唔會放低檔生意走去探你阿爸？梗係會啦，即刻去醫院探佢添。你有冇諗過，你去醫院探佢，你幫佢唔到，可能佢終於都係冇咗，然後你當生意又冇埋，乜都冇晒，所以其實你應該做嘅係留喺度睇住當生意。咁係咪真係有人掛住咗生意唔去醫院探佢㗎？有。自從我阿媽走咗之後，我阿爸就積勞成疾，嘔咗個病出嚟。冇幾耐就俾人炒埋，失埋業。雙重打擊之下，我阿爸冇放棄到，反而刺激到佢知道打工冇前途，於是就決定出嚟做生意。嗰年我13歲，我同我阿爸搞咗我呢世人第一檔嘅生意，就係擺年宵。阿爸，你有冇事啊？阿爸，你今日搞得掂啊？點解今日療養院咁靜嘅？今日年30晚，啲院友都俾屋企人接晒翻去食團年飯啦。咁你想食咩啊？我不如買翻嚟同你一齊團年啦。團年飯年年都有得食，你走咗嚟邊個睇檔啊？你快啲翻去啦！嗰啲錢係我哋好辛苦儲翻嚟，唔輸得㗎。阿爸，我知㗎啦。而家個個都食緊團年飯，都未係黃金時候。我一陣就會趕翻去開檔。阿爸，你要等我啊！聽朝年初一，我哋一早一齊補食團年飯。喂，你咩啊？
我想問你咧，你年年喺度擺檔，啲花賣唔賣得晒㗎？年年年宵啊，咁多檔喺度爭生意啊，梗係賣唔晒啦！你賣得晒咩？得㗎，如果你肯同我合作嘅話，100蚊盤，100蚊啊，80，80蚊啊，80蚊盤任揀任揀。80蚊啊呢度睇下。80，係呢邊80啊，呢邊80，係80，係唔該，唔該，係80蚊啊，80蚊。嗰門啊，細路，你係得嘅，諗到條咁絕嘅 Q 嚟賣嘢嘅？呢啲係基本價格心理嚟嘅啫。我哋輪流減價，咁嗰啲客咪有種錯覺，以為自己買嘅嘢係最抵㗎咯。喂，你做生意咁叻，第日可以教人點樣做生意喎，唔好嘥咗啲生意頭腦嘅。唔使講啦，趕住同阿爸食團年飯。你阿爸已經等唔到你，佢已經走咗啦。佢話以後冇機會再俾利是你，所以一次過俾定你先。希望你好好咁用呢啲錢，將來有一番作為咯。你有個咁衰嘅阿媽，咁慘嘅阿爸，仲有段咁可憐嘅身世，唔怪之得你唔提你屋企。到㗎啦，停埋一邊先，唔好咁激動。嚟。唔該。到啦。喂，唔使咁激動喎。我雖然見唔到我阿爸，但係我揾咗我人生第一個1萬蚊，一切咧多謝我阿媽。我都唔知點安慰你，不過一場朋友，我真係當你兄弟㗎。如果你想揾人劈酒啊、猜妹啊，或者癲翻下咧，我隨傳隨到㗎。你想去卡拉 OK 咋係嘛？你成日擔嗰個頭，到底忙咩啫？我睇屋企有冇熄燈啫嘛。係咁先咯啊！我同你上去啊！做咩啊？我人有3急，想借你廁所用啊！我執一執個廁所俾你先嚇。咦？媽咪？點解我媽咪會瞓咗喺你屋企㗎？安太。仔啊，你翻咗嚟？係啊，嚟咗啊！媽咪啊，你點知我會上嚟㗎？早啊，媽咪唔想再瞞你啦。其實咧，阿爽同你係兩兄弟嚟㗎。嚇？係啊。係契兄弟啊？係咯，你阿媽同我阿媽咧係契姊妹嚟㗎。咁我同你咪都係契兄弟咁咯。契兄弟？哦，咧我咪同你講，我阿媽走佬之前咧，仲交代你阿媽照顧我添嘅。媽咪啊，點解我冇聽你提過嘅？我細個太細啦嘛，係嘛？又咁耐之前嘅事啦。咁而家大個咗，大家都唔認得對方啦。係嗰日喺街撞到個同學叫我真名咁先至相認。媽咪啊，嚇！原來你近排咁唔開心就為咗呢件事啊？係啊，阿伯母咧，因為冇好好地咁照顧過我咧，佢覺得好內疚。媽咪啊，你唔使內疚噶嘛，你自己都有個家庭照顧，我諗阿爽唔會怪你嘅。你同阿媽咪契姊妹，咁你咪知道佢童年有幾可憐，佢老豆又死得幾慘咯。阿伯母知得好清楚，好詳細嘅。你又好啦，媽媽咁賢淑係嘛？你哋又冇慈子孝，我阿媽咧就係拋夫棄子，貪慕虛榮。我都未見過啊啲咁狠心嘅阿媽嘅。係嘅。你阿媽佢真係好錯啊！拋低你哋兩父子唔理，你鬧得佢好啱嘅。咁食飯啦！好啊，你一齊食飯啦！安太，你約我嚟唔係因為我鬧我阿媽鬧得唔啱係嘛？我好開心，你肯鬧我，因為咁樣就證明你係我個仔，你係麥皮仔啊！不過同時，我亦都係好唔開心。我估唔到你係咁樣睇我啊！當年嘅情況唔係你想象中咁㗎。你唔需要同我解釋，你係點樣嘅人，我一啲都唔關心。你喺阿祖面前幫我掩飾，你冇拆穿你同我嘅關係，你單打我，咁樣證明雖然你憎我，但係你仲係關心我。
我希望你明白，我離開你哋兩父子，唔係貪慕虛榮，唔係想做少奶奶。你唔係貪慕虛榮，你去安省賢度做乜嘢？我老豆係一個人病死㗎，我係喺街邊長大㗎自己。你唔係貪錢係為咗乜嘢？總之係我對你哋父子唔住，所有嘢都係阿媽錯，但係我從來都冇諗過要抌低你唔理㗎。咁你係乜嘢？你冇記性啊？你唔記得我住喺邊啊？定係你唔記得咗你有個仔啊？我無時無刻，每日每夜都想住你㗎。我一直都想揾返你，想接你同我一齊生活㗎。但係安家係一個大家族，傳統觀念好強㗎，係需要時間安排，令佢哋接受你㗎。我喺安家一直等緊一個好嘅時機，想提出接你同我哋一齊生活，但係冇幾耐我就發現咗自己有咗。我個心諗，我都幫安家有咗咯，算係有個交代啦。呢個時候同佢哋提出嚟，可能會容易接受啲。但係嗰陣你哋已經搬走咗，我又有咗身紀，唔方便周圍咁去，於是就揾私家偵探打探你哋嘅下落咯。點啊？查成點啊？我查到佢兩父子咧係離開咗香港，唔知去到邊度。唔好意思啊，安太，所有線索都斷晒，我諗我都幫唔到你哋手。為咗避免影響個胎，我盡量抑制自己嘅情緒。冇幾耐就生咗阿祖佢哋呢一對龍鳳胎。我以為已經冇辦法再揾翻你，所以就跌埋心水，專心咁照顧佢哋兩姐弟。點知公司咧日喺外面私自收受回佣，你幫我查下呢件事。冇問題啊，安生。你上次叫我幫你你太太話揾唔到個細路仔，我咪一樣係做到妥妥當當。我又查過麥文海已經過咗身，佢個仔麥小明都唔知喺邊度。哦，原來你哋夾埋我。點解你要咁做？點解你要呃我？點解唔俾我同個仔團聚？試問有邊個老公啊可以接受自己老婆同一時間外面同另一個男人藕斷絲連？你要見翻個仔，你之後要同嗰邊繼續聯絡。我呃你，我係想你死條心啊！由嗰時開始，我就將對你嘅感情全部放晒喺佢哋兩姐弟身上，每日都係親自去街市買餸煮飯，煮嘅仲係你最中意食嗰啲餸添。有邊個做阿媽嘅唔係將仔女放喺最重要嘅位置啊？金錢點可以替代親情㗎？我本來以為呢一世咧都唔會再見翻你㗎啦，但係喺電視台第一次見到你嗰陣時，我就有一種特別嘅感覺。後來你喺食家幫阿祖，我就問自己：你同我會有啲咩關係咧？真係多謝上天保佑，我終於可以同你團聚啦，仔啊！我以後咧一定會盡我做阿媽嘅責任，多啲照顧你。我自己好好啊，我唔使人照。不過我希望你幫我一個忙。好，我一定做到㗎。我希望你唔好將我哋呢件事講俾第啲人知，特別係 Johnny 同埋阿安小姐。我唔想佢哋有太多第啲諗法。咁啊係嘅，一時間要你接受又好難嘅。不過我可以見翻你，我已經好開心㗎啦。汪小姐，大興物業俾你收購咗，幾時而家直播緊記者會啊？真係。依家食物市場嘅前景唔算理想，你哋基金公司點解會有收購大興物業嘅行動呢？因為我有信心，只要我哋能夠搶佔個 market share， 食物仍然大有可為。我哋係一個目標，就係收購買食家物業，成為全港最大嘅買商。想收購我哋食家？你話收就收啊？
Hello， 安小姐你好，我叫 Leo， 係收購大興物業嘅基金經理。我想同你傾下收購食家物業嘅事。你幾時有時間？冇時間，食家唔賣㗎，你揾錯對象。喂，大興班高層。係麥提爽。好耐冇見啦。好啦，唔好見面，Mr. Hunter。我嚟介紹安小姐，呢一位咧就係傳說中嗰位股神 Hunter 嘅仔阿 Leo。安小姐，安小姐你好，你想點？我親自落嚟係想表示我嘅誠意。我咪講咗話唔賣咯，仲有啲咩好傾啊？做 CEO 千祈唔好咁草率，唔通你真係唔想聽下我諗住下一步點樣做？聽下無妨。當年我老豆同你喺 Wall Street 搞手嗰陣，雖然我冇乜經驗，但係覺得相當精彩。千祈唔好咁講，你老豆係買起我，佢唔係同我交手。哇！你説話咁漂亮，你做生意叻過你老豆咯。我輸俾你，我老豆冇 face 嘅。唔該唔該，呢一度咧我係最細嘅，嗱我係阿 CEO 嘅助手嘅助手嘅助手。我諗我哋真正感興趣想知道嘅咧係你個基金咁大係咪先？你哋食慣頂級牛扒嘅，做乜忽然間會走嚟想食下香港米咧？只要賺到錢嘅，我哋都會有興趣。你知唔知而家我哋嘅食米行業喺度面對緊一個好大嘅困難，就係我哋嘅食米市場不斷喺度萎縮緊。而且而家嘅食物選擇又多，嗱，除咗飯之外，又有披薩、有漢堡包，林林總總，對食米嘅需求已經越嚟越少㗎啦。其實呢一啲資料都可以揾嘅啫，冇理由唔知㗎。佢哋當然知啦，所以而家就係最好嘅時刻咯。而家就係趁個市低，咁咧就買晒所有嘅食米公司，咁啊可以壟斷咗啦，跟住就可以提高啲米價，賺多啲錢，又再搞上市，又再煎皮拆骨，都係嗰一套啦。你哋肯同我哋合併嘅話咧，我保證對你哋有百利，冇一害。我哋食家米業咧就有個祖訓，就係米係我哋中國人嘅傳統食糧。絕對唔可以謀取暴利，所以我哋係唔會同你合併。你聽到啦？我細佬講嘅嘢，即係我要講嘅嘢。我哋食家係絕對唔會賣。我會俾啲時間你哋考慮下，不過唔好咁耐，我冇乜耐性。真係勁減㗎喎！爹哋今朝睇到呢個廣告啊，走去問下家姐點睇。家姐話佢搞得掂喎，咁啊爹哋就粒聲唔出，走咗去神運。咁即係代表佢好放心。咁即係代表佢好擔心啊！我又唔知點樣可以幫到佢喎。我淨係知佢每朝神完運咧就嚟呢度食嘢。我嗌埋你嚟咧，就係睇你有咩辦法可以幫到佢，令佢安心啲啊！爹哋，早晨，安生。早晨。誒，你都會喺度食嘢嘅？阿爽你都係嘅？哦，佢帶我嚟。安生，你個排骨葱頭飯啊！好，唔該。呢度個排骨葱頭飯咧嚇，係全香港最靚最正嘅。因為佢哋係用我哋食家嘅米煮啊嘛。啊，冇錯啦。嗱，排骨嘅肉汁撈埋啲豉油，滲落去我哋啲頂級香米嗰度啊，直情係認真嘅絕配，食起上嚟啊耳仔都喐嘅。嚇！做中頭飯咧，唔可以淨係靠泰國米㗎，一定要溝啲廣東嘅絲苗米，咁先夠香夠鬆。絲苗米咧就硬身，啲汁滲咗落去咧都唔會腍。做過功課喎嚇！我而家餐餐都有食飯㗎，我對米嘅認識咧唔會好似以前咁無知㗎啦。爹哋啊，今次咧我一定有辦法對付大興嘅減價戰嘅。就憑你？我知我一個可能未必得，但係我有阿爽幫我手嘛。賣米邊個熟得過安生啊？安生，不如你俾啲意見啊！我之中意做米咧，就因為米咧係代表一個家庭。我哋中國人咧嚇最重視咧坐埋一齊食飯，咁樣一家人食飯咧就係代表咗感情啦。呢個係世界上最大嘅幸福。我之所以做食米咧，就希望每一家人啊都開開心心咁食餐安樂茶飯。我做生意咧，除咗賺錢之外啊，最注重嘅咧就係人情味。我希望公司啊和諧，上下一心，好似一家人咁，同私募基金嘅諗法咧完全相反，唔會係唯利是圖嘅。安生講得好啱，
但係如果我哋可以利用呢啲私募基金嘅唯利是圖，製造更多嘅人情味，咁你點睇咧？阿爽，我知道你咧做生意嘅才幹非常之了得，你可唔可以過嚟幫我女啊？我當然好樂意俾意見啦，安生。不過始終話事嗰個唔係我，正所謂不在其位，不謀其政。我諗安生你明白。呢樣嘢我考慮下嚇。唉，爹哋你冇嘢嘛？面色咁差嘅。我有啲唔舒服，你同我翻屋企。你休息下啦，阿祖 call 咗醫生嚟睇你㗎。點啊？冇乜嘢啊嘛？點解佢突然間會咁唔舒服啊？你同佢講咗啲乜嘢啊？你覺得我會同佢講啲咩？佢突然間咁，一定係受咗乜嘢刺激㗎？你唔係話咗俾佢聽，你係我個仔啊？我乜嘢都冇講過。你真係冇講過？咁點解佢會？可能佢緊張佢盤生意啊？爽啊！你係咪好唔中意成安呢一家人啊？你想講咩？你已經知道所有嘢，但係你仍然仲係留喺食家幫阿祖，你係咪有咩目的㗎？你覺得我係想報復啊？咁你係唔係啊？千祈唔好啊！我哋兩母子終於見翻面，已經係好難得㗎啦。你唔好搞咁多嘢啦。我諗你係諗得太多，你應該做咧就係乜嘢都唔好諗，好好地照顧佢。冇乜嘢，我行先。每一個人都買米嘅，啊唔知饑荒定係打仗咧，好似3008個月咁啊！如果因為饑荒，呢班饑民都算有性格咯，咩米都要，就係唔要我哋啲米。誒，呢兩位係真係阻咗你哋啊！你屋企好多人咩買咁多米？咪我同我老公咯。你好多老公咩？呢度食好耐噶咯喎。菜，你咪亂噏啊！大興啲米減到咁平啊，唔買就笨啦！我遲啲啊再嚟入多轉貨添啊！嘿，嗰間食家唔知減乜鬼喎，人哋減咁多，佢連1毫子都唔減啊，真係聽執笠啊！阿輝，我都同大小姐翻咗嚟公司，你叫所有人都離開，我哋要開緊急嘅 lunch meeting，你幫所有人買外賣。哇！森哥，呢個位咧冇氣袋㗎嚇，你踩細力啲啊，唔該。踩細力啲，梗係唔得啦！我哋今日大英踩到上門啊，唔踩盡啲啊，我哋食家冇地企啊！衝啊！你睇唔到紅燈嘅咩？我睇到啊，不過大小姐你話快啊嘛。我應承我爹哋做嘢唔可以咁急。唉，其實我入咗公司咁耐，都冇啲咩成績做出嚟，所以證明快未必係有用㗎。大小姐講得啱嘅，有時真係快未必有用嘅，有啲嘢又可以慢慢嚟嘅。大興嘅攻勢係想佔有我哋嘅市場，所以我哋一定要有一套周詳嘅計劃。你點睇啊，Sam？係，我覺得我哋應該從長計議。有一個策略，長得嚟咧要快咯。點解？因為啊，呢個世界有樣嘢係快過光速，嗰啲就係師奶把口啊！而家所有師奶都喺度笑緊我哋唔肯減價㗎啦。如果佢哋繼續笑落去咧，我哋就會成為全銀河系最大碌嘅笑柄。但係爹哋叫過以後有啲咩決定都要審慎啲喎。審慎啊，唔表示唔可以快嘅。阿安生係一個有經驗嘅生意人喎，佢揾得你揸旗。佢梗係知道你係一個有衝勁嘅人啊嘛，特別呢啲打仗嘅時候，喂，全公司有邊個夠你咁有決斷力啊？人哋日日喺度減，我哋再唔減咧就俾人淘汰。況且我哋又唔係冇本錢，點解唔同佢玩翻次咧？喂，財基，安家米減到43蚊咋？哇，係喎，黐線嘅時光倒流，食飯仲平過飲水啊！喂，唔好執輸啊，攞多啲啊！買到幾包啊！哎呀，唔少得，快啲啊！哇！大興米仲平係我嘅，咪要揾大興米啦！搞錯喂！哇！22蚊，20蚊！喂，財基唔好喐住，睇定啲先，18蚊咋？18蚊！
啲餸食唔食晒唔緊要，啃多2碗飯啦嚇！搞乜鬼啊爸？咁大碗飯嘅，呢度2、3碗嚟嘅喎。煮多啲飯啊，出年都食唔晒，你睇下。哇！香港淪陷咩？買咁多？我而家先知咧，原來出去瘋狂購物係咁爽噶！我同阿 May 姐今日一人走機轉托10幾包米翻嚟啊！係啊，點知咧呢頭買完咧，嗰頭佢又再減價，減得仲厲害喎，真係低處未算低。啊，老公啊，你估呢場減價戰會維持幾耐啊嗱？哦，唔會好耐嘅啫，睇下大興幾時肯認輸咯。總之我哋今次食家咧，一定要攆人大興，大興減幾多，我哋照價減多個10%。總之銷量一定要高過大興，如果唔係，誓不罷休。所以人呢一場仗啊，有排打啊！喂，咁我哋今日咪買貴咗？誒唔會嘅，嗱，我哋聽日忍一忍手，睇定啲先。到咗跌落谷底嘅時候咧，就趁低吸納，做個精明嘅消費者。仲買？啊，金主咧就名益消費者嘅啫。就算我哋食家擺明燒銀紙啊，都一定要燒人大興。但係咁樣鬥法，即係以本傷人，即係大家鬥揈身家嘅啫喎，會唔會攬住一齊死㗎？呢條過頭橋係麥提爽諗出嚟㗎，你不嬲都好信麥提爽㗎，你唔係覺得佢啲橋好得嘅咩？係就係，不過我今次真係唔知佢諗咩啊！大小姐，會計部阿輝已經有晒所有嘅數據㗎啦。而家情況點啊？安小姐啊，經過呢幾日嘅減價戰咧，我哋已經見到成效啦。我哋嘅銷售量咧已經急速上升，冚過大興啊同埋其他嘅食米，穩佔銷售榜嘅榜首。 Good。安小姐，不過而家我哋目前賣出嘅價錢咧已經低過我哋嘅成本㗎啦。嚇？咁咪即係買1包要蝕1包？咁樣落去唔係辦法㗎喎。同埋咧，我仲收到消息啊，拆差同埋大興喺超級市場買緊我哋啲米。佢哋唔係諗住重新包裝過我哋啲米，然後賣出去咁衰啊嘛？我哋咁樣無了期割頭式減價係咪真係行得通㗎？我怕冇幾耐咧，公司就會乾塘啦。我哋會乾塘，人哋都會乾塘嘅啫。而家係擺到明係大家玩一鋪話事啤，大家都係二仔底㗎啦。咁啊睇下邊個勢只係煙啤撐到尾，咁咪贏。冇錯，我哋乜嘢都可以輸，但係個勢就唔可以輸。呢一場仗一定要打落去，直到打贏為止。不過咁啊，大小姐，拆差條數咧就快要找㗎啦。咁樣落去，我怕我哋唔捱得幾耐。冇錢咪喺其他地方度 cut cost 咯。而家我哋要慳翻啲錢嚟打仗，凡係人工高過5萬蚊嘅都要炒。邊個話要炒人魷魚啊？安生。返工返到攰，為2餐晏仔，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怨氣再多亦自制。一味諗計將死黨先低，講真都有幾分心悸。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攻心計計到盡時，抑鬱以上高危，前門同時自閉，成名但好。